你問下佢啊嗱，喂，唉，倒數第一咪。我評論嘅啫。哦，你評論嘅男人嚟㗎啦，我再練你個。喂，連個細佬考。係你好。喂。係你好。喂。哦，呢個就哥哥又俾人練咗落去咯，跌咗落去。你好，哥哥。喂。喂。你係邊個？我係848781。你好，哥哥。係，我真係諗到咁嘅，真係，哇！我都係為人父母，邊度諗到有咁經典嘅人嘅，真係由頭至尾冇講過半句嘅老母養育之恩，老母養大你，淨要養埋你啲孫，都淨話個老母嘢，都淨話個老母。佢就一直係覺得佢媽咪係偏心嘅。佢正叫偏心，係你自己頓考唔到、讀唔到書，你淨要怪個細佬係咪？未見過咁蠢噶，我兩個仔，我都有兩個仔，我個仔優秀到不。你有兩個仔，你會唔會偏心？唔會，嗱，佢邊個調皮就肯定係做父母，肯定係同好聽話。上進有上進心嗰個好啲，但係喺大是大非面前係絕對唔會偏心，因為我係個硬調皮嘅仔係我生佢嘅，冇理由偏心㗎，係咪？嗱，你等下你練佢，你聽聽佢啦，我倒數第一咪，你聽聽佢啊嗱。嗱，你等下。喂。喂。係咪你啊，哥哥？係我。係咁你嗱我由頭至尾都聽住你講，你正常噶，你阿媽呢個到咗呢個年紀，你應該係你養阿媽，你阿媽幫你養埋你啲仔，你都淨係覺得理所當然。你細佬讀到博士後，你隻眼紅嘅細佬係你自己笨蠢讀唔到，你應該祝賀個細佬。佢好偏心啊！我媽媽好偏心啊！偏心，呢啲叫做偏心啊！呢啲唔係偏心係咩啫？哥哥，你係咪想你解決問題嘅？你如果搞掂下哥哥，如果我有呢啲仔啊，我絕對。你哋話係咪先？佢仲要咁偏心？你睇下直播間有邊個幫你解決問題㗎啦？你睇下直播間有邊個幫你㗎？嗱，你咁樣啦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細佬咧唔撩你嘅，你咋諗咧？如果佢要求你攞翻嗰35萬嘅，你攞翻嗰35萬俾你個媽咪，咁以後唔聯繫就算數啦。你幾公婆，你同你同你老婆兩公婆咧，就自己過加埋你外母幫下手。從此之後咧，你就過你嘅，佢就過佢嘅，就算數啦。唉，真係小交友真啊，我都服咗佢。你明唔明啊，哥哥？我份量都唔夠用，你嗌我邊度揾35萬？唔夠用嘅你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婆做出呢啲嘢咧，佢係違法嘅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佢係違法嘅，你唔夠用，我哋就唔能夠話我咁樣去攞人哋啲錢嘅。你好啊，小毛。小賢姐姐你好。我都係佢仔嚟。我想講兩句，都係佢血肉生出嚟噶嘛。咁問題係啲錢唔係你攞咗啊嘛，啲錢係你舅仔啊嘛，你老婆攞咗啊嘛。我都有，唔係啲錢我應該都有份噶，你話係咪先？佢兩個仔，有乜搞到上法庭？我同你講，啲錢咧係我嘅，我中意俾邊個就俾邊個。唔係話一定係你嘅，我就算我有幾個仔都好，我自己用晒嘅就係我嘅。你好，小毛。我都有份嘅喎。你點會有你阿爸有份？咁你攞咗嗰30幾萬係咪？你阿爸有冇份都好咧。咁當時咧啲錢係喺你媽手上噶嘛？你好，小毛，你講啊。我想同我靚仔講句啊，其實我唔知你嗰個死閪佬係咩佬嚟嘅。又封號啦。跌落去。整個過程你冇一句係人話嚟，真係噶，冇一句係人話嚟。你好啊，創世界。好多做父母嘅心。係。你講下嘢啊。阿哥哥，其實
你媽都已經雖然係供咗你細佬讀書，但都有俾咗間屋你啊，大家咪平分咯，都係平分。咁你讀唔到書，咁你媽都已經體諒咗你同幫晒你啦。佢有冇幫過你細佬啊？聽到嗰啲我真係好心寒。佢哋嘅心寒，我自己都有都唔一個係人仔一個女。嘅動物。喂，90後哥哥，我終於我理順咗啦，我聽晒你嘅故事啦。嗱，我想同你解決問題啊。首先一樣嘢咧，你約你媽媽傾一傾。其實咧，我同你講，你其實有個咁嘅媽咪咧，其實你已經喺經濟上幫咗你好大嘅忙噶啦。即係喺之前未發生前面嘅事咧。唔單止錢放喺你手上啦，屋俾你住啦，每個月仲供你啦，啱唔啱啊？咁你但係調翻轉頭，其實你一步一步係塞自己條路，明唔明白啊？如果你善待你媽媽，而且咧就尊重佢老人家嘅意見咧，其實你唔至於走到呢一步嘅。其實佢嘅幾十萬放喺你老婆手上咧，其實呢個老人家都冇打算話攞翻走噶啦。即係只要你不斷咁善待佢咧，可能佢百年歸老啊，或者係佢以後就歸你哋嘅啦。呢個冇必要再傾啦。小燕姐姐，你睇下幫我約我媽上嚟。如果佢真係做得咁節嘅咧，佢8年後我都唔會睇，我都唔會俾佢翻嚟拜我爸。唉，唔睇就唔睇啦，你唔好再約你媽啦，唔睇就算啦。唉，我幾廿歲，我聽到幾難受啊！有冇好約先啊？咁樣約嚟做咩咧？約嚟做乜嘢啊？你都有決定咯，約嚟做咩啫？約嚟做乜嘢啊？約嚟做乜嘢？點約啊？約嚟做乜嘢先啊？你咁樣約，好似唱大戲咁樣，你話幾心痛啊？你約嚟整係等阿媽心死，你話俾我知邊個心寒啊？嗱，我連晒呢啲人，我睇下邊個咧，我睇下邊個係佢阿媽嚟。有人係嘅就連冇嘅唔好連，哥哥。嗱，呢個努力賺奶粉錢啊，連下你啦，連唔到啊！唔知做乜鬼啊，連唔到人啊！你好，喂，連唔到人喎。喺度。嗱，呢個連下呢個啊嗱。喂，你好，倒數第一咪。我上咗嚟。晚上好，小圓姐姐。係你好。邊個有回音啊？用幾個電話嚟傾偈嘅？喂？唔係我吧？唔知邊個？唔知邊個啊？放我落嚟啊，小圓，放我落嚟。你睇人哋幾廿歲嘅叔聽到都咁心咁難受，唔係講笑啊！小圓啊，小圓，我覺得我幫呢個哥哥講嘢，佢話佢阿媽偏心，我都覺得佢阿媽偏心，可能佢生佢嗰就生少咗啲嘢俾佢啊！佢講啲嘢咁嘅都得嘅，係咪啊？好，陣你講下。小圓姐姐，係點解你今晚咁遲先連我上嚟嘅？我而家連你，對唔住啊，啱先睇到你啫，你唔好姓賴啊！冇嘢，好掛住你啊！好心寒啊，係咪啊？聽到，屌！係啊，聽到個心都噏埋啊！其實咧，我想講一樣咧，其他嘢都唔想講啦，我淨係想佢開口埋口又話8年後唔去拜你，又話唔俾個神主牌，又話唔俾，哇！呢個哥哥都好缺乏安全感，同埋好缺乏嗰個自信。咁使唔使咁俾睇佢啲孫啊？你話啦。然之後咧，最後一句我仲想講埋呢句，我就走啦。慶幸佢媽咪有個細佬，有個細仔，嗰個就仍然都罷啦，廢柴嚟嘅。唔能夠講呢個字啊，影響我好啊。好啦，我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好危險嘅，封10幾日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我都走啦，我贈佢一句啊，我終於連咗上嚟咧。哥哥仔，你好自為之啦，好自為之啦嚇，拜拜。嗱，呢件事情咧，我覺得咧最應該連嘅就連佢細佬上嚟，連佢媽媽都冇用嘅。會刺激到啊！我唔夠膽連啊！如果連呢啲嘢嘅話，唔係連佢細佬都上嚟就知係咩事噶啦。多謝美露噶啦，係咪？真係哥哥，你知道佢真冥頑不靈啊！哥哥講嘢講都唔明白噶。哥哥90後哥哥喺邊度啊？你咁樣好唔好？嗱，你話連咧，我就唔連噶啦。你可以約你自己約你阿媽上嚟。
但係咧，嗱哥哥如果幾唔好約廿歲你咁你媽媽樣刺激嘅話咧，真係好陰功㗎。你自己約啦，小約你細佬圓冇電話上嚟費啊，自己約啦。約你細佬上嚟，一齊人哋個細佬連一句話都唔同佢講啊！細佬知道講嘢，即係正係有人講話牛鼻唔係啊，得毛點，你依都唔明㗎。家因為乜嘢費事同咧？佢講多兩應該佢句啊。媽媽就唔識話去冇言起訴佢嘅，應該係佢細佬出嘅主意嘅。呢個哥哥仔，我同你講，依家你細佬都做緊嘢㗎啦，我都係話你知，俾足你面㗎啦。依家冇拋你博士後啊，好五個醒出去啊！㗎。你看呢個叫做你就係咁卡丁卡樣，你嘅，頭先講嘅乜嘢啊？成組派唔俾你細佬， Hello 同埋你媽媽乜乜乜乜嘢？姐姐，俾你細佬聽到呢句話，我同你講，你屋都冇得住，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你細佬你唔好做出嚟呢跳上嚟啲嘢啊？啦！我即係我 Hello，可憐你嘅啫小圓姐姐。你好係卡丁卡，係咁樣嘅。我想揾翻那個男士，有啲嘢想問下佢嘅。你問下佢啦嗱。未關注我嘅關注下我啊！喂，咁多個號你唔關注我嘅，我冇推流嘅直播間嗰啲兄弟姊妹未關注嘅喺邊度啊？喺我個頭像嗰度點擊關注，點擊關注啊！你好啊，男士，我想問下你啊，你媽媽一直咁幫你，咁你就係為咗借啲錢俾阿個舅仔同你媽媽反咗面，咁你媽媽跟住落嚟唔再幫你，咁你會唔會覺得冇咗持續性嘅嗰個你媽媽對你嘅嗰個關心啦，同埋對你金錢上面嘅支持，你可唔我自可以？己都唔知。唔好話呢樣嘢咧，姐姐仔，你頭先有冇聽到佢講㗎？佢媽媽乜嘢之後，見都唔去見我知道，佢啊！我知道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因哇為我都係真係如。果係我嘅仔啊，我真係拋食唔過啦。唔係，又落去。奶粉錢啊係咁樣冇激動冇激動嘅，我都係一個90後，我唔想講啦，我想換個我去打個電話角度去同佢俾佢先。傾下，引導一即係引導一下佢咁樣，唔好等佢咁乜嘢咯，咁激動，同埋佢走咗咯喎咁反向咯。佢話佢唔想講嘅喎，打個佢走電話俾咗啦，佢媽。自己。佢可能想叫佢媽媽上嚟啊，但係我係覺得站喺一個90後，如果佢有一個細佬，佢可能一直就係覺得佢媽媽幫佢細佬供佢細佬讀書，但係就唔供佢。有啲人佢會咁樣諗噶，我個人因為咧認為啊，其實唔係嘅，我就係話咧，佢嗰個銀行卡咧，應該唔係佢阿媽自願嘅。係咯，我都有啲感覺咁個銀樣。行卡唔係佢阿媽自願嘅，有邊個女人有邊個老人家願意俾幾廿萬自己嘅仔女放晒喺佢身邊呢？再加上我話想正確引導一下佢，係因為咧佢即係佢個細，佢可能就係成日就一直喺佢阿媽面前講佢細佬讀書好叻，讀到博士後點樣，然後就有啲威脅性，有啲強迫性咁要佢媽媽將啲錢放晒喺佢嗰度，俾佢一種安全感。奶粉錢都俾人卡咗落去啦。佢講嘅係真嘅，你讀心理學㗎嘛？卡丁卡。我唔係讀心理學，只不過我都係一個90後，站喺90後有啲人嘅即係站喺一個90後，睇到有啲人佢哋啲公平咁衰喺度話人哋嘅。咁人哋係90後嚟㗎嘛？你係咪先？係，我係站喺多謝你嘅我係一個心情90後，我站喺90後嘅角度去評論呢件事，可能我對於佢嘅心理會比較了解一啲咁嘅意思。咁你哋唔係90後，佢係90後，佢了解90後嘅心態，你明唔明啊？其實佢係讀唔到書，即係心理有啲自咩悲咁樣，覺得細佬咁樣。跟住佢又會覺得佢媽媽一直幫住佢細佬，供佢細佬讀書，佢會覺得佢媽媽將所有嘅錢都花晒喺佢細佬身上。你等等佢睇下佢會唔會連上嚟啊？約佢媽咪，然之後咧我放你落去打個廣告先啦，好唔好？好嘅，放埋我啦，唔該。好 thank you，好送首歌俾你啊，一樣係嗰首歌嚇。嗱，咁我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啦，你哋幾廿歲啦？